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啊嗰啲嘅話咧，就有我哋西活出行啦，同埋我哋愛山巴士嘅媽媽天文所、前山一門都係依家最流行嘅，做咗一個特新同埋我哋嘅呢個造型嘅。所以呢個廚房足夠大。係啦，恒興嘅呢個設計咧，佢嘅呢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高嘅，屋嘅呢個燈光啦同埋吊頂啦，佢都係採用咗呢個邊吊嘅呢個設計啦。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係亦都係比較長嘅，你睇下成個呢個露台好大嘅，到我哋嘅呢個雙聯合嘅，做咗四開門嘅話咧都係完全夠用嘅，升級咗我哋嘅呢個背景牆嘅。大家好，思思。Hello Michael。係啦，今日同 Michael 咧嚟到我哋5月商場嘅呢個隔離啦，同大家拍翻一套二手筍盤。咁我哋今日嘅話咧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大愛城嘅，就係我 Michael 身後嘅呢個屋苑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佢嘅都係呢個大型社區嚟嘅，所以嘅話咧下邊嘅呢個配套咧非常之完善。咁今日同大家帶嚟個單位嘅話咧就係93個方嘅，做到我哋3房2廳2個廁所嘅。咁前一段時間啦，咁我哋 Michael 嘅話都拍咗一套移動嘅一模一樣嘅單位吓，咁嘅話咧佢嘅我今日介紹嘅呢一套咧就大少少，咁咧就全部嘅格局咧可能都係即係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咧佢入邊嘅話咧就每一個地方咧都放大少少啦吓，咁佢入邊嘅話都帶埋咗家私部分家電啊，同埋我哋入邊嘅話咧全部嘅呢啲電視櫃都係齊全噶啦，所以都唔需要大家抽心嘅拎包入住噶吓。咁我哋等陣個咧會帶大家入去睇睇。咁依家嘅話咧我企緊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門口呢條主幹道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交通嘅話咧係非常之便利嘅吓，喺呢邊嘅話就可以睇到噶啦，有公交巴士啦，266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啦、萬達廣場啦，呢啲嘅話咧位置都可以去得到噶啦。咁我哋209嘅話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惠陽高鐵站嘅，所以我哋呢度交通咧係好方便嘅，成個呢個城市嘅呢啲交通咧都係有噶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港人關心嘅呢個巴士啦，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啊嗰啲嘅話咧就有我哋西活出行啦，同埋我哋愛山巴士嘅，喺我哋自己屋苑門口咧就可以走得到噶啦。所以我哋呢度過去蓮塘口岸咧亦都好近嘅，50分鐘嘅呢個時間咧就可以過到去噶啦。咁我哋今日嘅帶嚟呢個單位嘅話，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嘅，價錢嘅話咧亦都係非常實用。等陣我喺樓上咧就同你介紹一下。咁我哋依家嘅話就入去我哋園林咧去睇睇先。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大愛城嘅呢個麗苑花園啦。咁我哋可以之前我都有講過，成個大愛城嘅話咧佢係分咗33棟去開發嘅。咁我哋今期嘅話咧要同大家介紹嘅話咧就係我哋3期呢個產品啦。咁我哋1、2期嘅呢個產品嘅話咧即係之前我都有好多人我哋都問思思啦，佢話思思點解咧1、2期嘅呢個產品咧即係同戶型嘅，咁樣嘅話咧點解呢個差價咧會差得咁遠嘅？咁我覺得咧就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佢嘅園林啦，同埋我哋新舊程度咧都係有一個一定程度嘅呢個價錢嘅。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我哋3期嘅話咧佢係有地下室嘅，咁我哋1、2期嘅話咧佢係冇地下室嘅，就係我哋停車位嘅呢個價錢咧就有區別噶啦吓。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呢個3期嘅話咧，首先佢第二個咧都係比較新啲啦。咁我可以睇到啦，成個呢個園林嘅話咧，佢1、2期嘅話咧，樹木嘅話咧係會比較高大嘅，同埋有嗰啲森林嘅嗰種感覺啦，嗬。咁我哋依家嘅話咧，3期嘅呢個花園嘅話咧，佢就係呢種比較通透性嘅，嗰花草樹木咧係做得比較有特色啲嘅，即係佢嘅品種咧係會比較多啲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嚟到我哋呢個我哋等陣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樓嘅呢個入戶呢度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得到啦。成個呢個入戶嘅話咧，佢都係一個調高式嘅，同埋嘅話咧都係我哋呢個即係大理石啦，呢啲上牆嘅呢種咁都係人臉識別啦。呢邊嘅話啱先打開咗門嘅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成個呢個調高式嘅呢個大堂嘅話咧，睇上去嘅話咧都係好高大上嘅呢種感覺啦，都係比較新淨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過到嚟咧都係就係我哋兩個連梯樓口啦，咁呢邊個上去嘅話咧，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個10樓嘅單位。等陣我咧就上去同大家一介紹下。好啦，咁同 Michael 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啦。咁我可以睇到呢個套房嘅話咧，之前同 Michael 移動嘅嗰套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就係每個尺寸咧會大少少，咁連呢個門咧都差唔多嘅。基本呢個門個係做得比較大嘅，而且都係全新噶啦。媽媽天文所全新嘅門。
都係依家最流行嘅。咁呢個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呢個門嚟㗎嚇，仲有邊框。咁我哋呢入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即係入戶玄關，而且嘅話訂埋咗係櫃。咁以前 Michael 介紹嘅移動嗰套咧，呢度嘅話咧，佢就係有個入戶花園㗎嗬。咁呢個入戶花園咧，佢就做咗一個收納間。咁依家嘅話咧，等陣同大家介紹係邊度有即係有區別嚇。咁呢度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係櫃啦，上下嘅話咧，全部都係做咗有收納嘅，下邊嘅話係做咗3層嘅呢個係櫃啦，下邊仲有一層咧就係4層。咁中間嘅話咧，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係通過咗我哋不斷嘅改進咧，咁我哋好多業主咧就會喺呢度咧做多一個拖桶，咁俾到大家去收納啲簡單嘅嘢啦嗬。中間撈空啦都係常規嘅吓，咁咧上邊個咧仲有幾層咧可以做到一個收納。咁呢度嘅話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即係格柵同埋我哋嘅呢個造型嘅。平時呢個放個花樽啊，擺啲小飾品啦，自己中意嘅呢啲即係呢啲展示品咧都幾好睇嘅。下邊嘅話咧就可以放張凳咧，後期嘅話咧可以抽出嚟咧就可以坐下噶啦。咁我哋呢個客廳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大嘅橫廳設計啦。咁樣嘅呢個橫廳設計嘅話咧，成個呢個空間感咧就會顯得特別大噶啦。咁我哋呢度嘅話咧就做咗我哋嘅餐廳位。咁餐廳位嘅話咧，依家係擺咗一台4凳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佢一台4凳嘅話，就算抽出嚟嘅話咧，因為呢度過道咧仲有咁闊嘅。咁如果人多過嚟多咗嘅時候咧，就可以抽翻出嚟咧，坐翻6個人嘅嚇，完全夠嘅。咁我哋呢度嘅話咧，佢餐邊櫃喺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似吧台咁樣嘅呢個造型啦。咁喺呢度嘅話咧，平時嘅話咧就坐喺沙發啊，或者喺呢度咧都可以飲下酒啊之類嘅，我哋都比較好睇嘅。而且佢呢種咁樣嘅造型嘅話咧，顯得更加通透啦嚇。咁佢呢度嘅話咧都有我哋嘅呢個玻璃展櫃嘅嚇，喺呢度可以擺翻啲酒啊嗰啲嘅話，名酒放喺度咧都唔錯嘅。咁下邊嘅話咧，其實佢呢度有個撈空嘅地方咧，後期嘅話咧，如果係想擺翻啲微波爐啊嗰啲，我覺得都幾好嘅。嗱，咁我呢啲收納咧都係有嘅，下邊度咧都仲有嚇呢啲收納嘅。嗱，呢度收納嘅話咧就係完全都夠嘅，大家都可以放心。嗱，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單位嘅話咧，仲有一個特點嘅話咧，就係佢嘅呢個採光啊，同埋通風嘅地方咧係特別多嘅。你睇下佢呢度一個大面窗，我哋等陣個客廳嗰邊有一個大面窗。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廚房，咁樣嘅話呢兩邊嘅呢個通風咧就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噶啦。咁我哋先嚟入嚟呢個睇下，咁佢嘅呢個推拉門咧亦都係做咗一個結實嘅呢個邊框嘅，都係依家比較流行嘅呢種款式啦，比較即係現代化嘅。咁我哋再入到嚟咧，啱先就講咗呢個。哇！即係呢個廚房夠大。係啦，咁我哋啱先話點解話入戶花園嗰度咧改造咗一個咁嘅就佢係改造咗一個廚房位嘅。咁本身嘅話咧，我哋嘅呢個廚房位置咧就係到呢度嘅位置嘅嚇。咁我哋依家嘅話將呢個我哋入戶花園咧改造成一個廚房嘅話咧，你成個廚房嘅做咗一個 L 字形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嘅話咧點擺咧都可以擺得落㗎啦。但係嗱呢邊我可以擺啲電器位啊，上邊下邊嘅櫃咧全部都做好咗。呢邊嘅話咧洗手盤啊之類嘅都係做得好大嘅星盤下邊嘅呢啲收納咧完全都夠噶啦。咁佢再過到嚟呢度嘅話咧，佢就做咗我哋灶台啦，同埋油煙機嘅呢個位置嗬。咁下邊嘅呢啲嘅話咧，全部都有噶啦，收納嘅全部都有。咁我哋轉過嚟嘅話咧，呢邊嘅話咧仲可以有個生活爐台，佢仲將我哋嘅呢個生活爐咧可以擺翻我哋洗衣機位嘅。大家開始一上學，佢連呢個插蘇咧，同埋我哋下水道呢啲咧，全部都係留好咗俾到大家噶啦。所以後期嘅話咧，大家完全都唔需要擔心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後期嘅話咧，我哋喺呢度嘅話咧可以擺翻雪櫃位嘅嚇。咁係喺大家嘅呢個用呢個雪櫃嘅呢個習慣咧，就可以擺喺度噶啦。咁我哋最後入到嚟咧就可以睇下呢個客廳位嚇。咁我哋首先嘅話咧，啱先即係全部呢個客廳嘅呢個即係開間嘅話咧，去到6.5米嘅一個開間嘅嚟嘅。咁所以嘅話咧，我哋呢個即係橫廳嘅呢個設計咧，佢嘅呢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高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
寬度咧都要去到我哋呢個4.3米嘅呢個寬度啦，所以嘅話咧佢成個呢個開間啊同埋通透性咧都會比較強。仲有一個咧佢嘅特性咧就係我哋呢度嘅話咧，佢啱先我哋親邊櫃嗰度咧有個我哋嘅玻璃嘅，咁佢呢度咧亦都係有我哋嘅玻璃，所以嘅話咧佢嘅成個嘅呢個通透性咧就非常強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前屋嘅呢個燈光啦同埋吊頂啦，佢都係採用咗呢個邊吊嘅呢個設計啦，都係依家現代風嘅呢種感覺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風管機嘅話咧，亦都係做咗美式嘅呢個風管機啦。咁樣嘅邊吊咧就顯得我哋嘅話唔會有壓迫感啦，同埋燈光效果咧亦都會比較靚嘅。咁我哋前屋嘅話咧，佢係唔理話係我哋嘅呢個背景牆啦，定係我哋身後嘅呢個牆面咧，佢全部嘅話咧都係用咗我哋碳晶板上牆嘅。咁後期嘅話咧，就算打掃衛生啊各方面嘅話咧，亦都會比較好打理嘅。咁呢個碳晶板嘅上牆嘅話咧，佢都用咗格柵啊同埋燈帶啊呢啲去設計嘅話咧，佢就都幾好睇嘅。下邊嘅話咧，亦都係有我哋呢個收納啦，佢呢種嘅話就唔係單體嘅，佢都係有我哋嘅呢個拖筒去收納嘅，咁呢種嘅話咧就會擺翻啲嘢咧就比較即係收納啲嘢咧就會比較多啲嘅啦，好，咁我哋出到去露台我哋睇睇。咁我哋呢套屋苑嘅話咧，佢係側邊出嚟咧先係我哋嘅呢個露台嘅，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係亦都係比較長嘅，你睇下成個呢個露台好大嘅。仲要咧佢提出去嘅呢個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花園啦，同埋我哋對面嘅呢個屋苑啦，咁我可以睇到我哋城央現象嘅呢一邊嘅呢個花園啦，咁我哋呢度嘅話咧，玻璃入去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等陣大家可以睇下。咁依家我哋睇下休息間嘅一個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相當於第一間房吓，因為啱先我哋入戶花園嗰度咧改咗做廚房啊嘛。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擺咗米半嘅呢個床位啦，做到3邊落床嘅。咁過度咧行一下咧都係好輕鬆嘅，即係會比較闊啦，咁呢度睇出去呢個視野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呢個河景嘅嗰個方向啦，仲有可以睇到吳業廣場嘅，所以我哋呢度過去吳業廣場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咁我哋再嚟睇睇呢邊嘅都係打咗我哋一櫃到定嘅一個衣櫃嘅。咁同樣啦，三開門嘅呢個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係細房去使用咧，呢個電視櫃嘅話咧都係夠嘅啦。下邊嘅話咧仲有2個拖筒咧，供大家去放啲其他呢啲物品嘅。咁我哋呢個顏色嘅話咧，佢就喺呢邊嘅話咧就係有咗唔同嘅顏色啦，去搭配啦，咁樣相撞翻嘅話，呢個牆嘅呢個顏色咧係差唔多嘅。好，咁我哋再入到去其他嘅呢個睇睇。首先我呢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廁所位。咁呢邊嘅廁所嘅話咧，佢後期嘅話咧都係呢邊又係一個洗手盆嚟嘅，咁佢嘅洗手盆咧都係比較大嘅，咁佢你話做到乾濕翻嚟嘅話，後期嘅話咧就可以拉個浴簾啦，或者係做一個正方形嘅嗰種即係玻璃咁樣去隔斷啦，就冇問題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即係毛巾架啦，同埋我哋嘅窗戶啦，呢啲嘅話全部都有嘅，啲燈光啊同埋抽風嗰啲咧全部都有嘅，咁後期嘅話都唔需要大家再去換嘅貼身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我哋第2間房啦。咁第2間房嘅話咧，我覺得比第1間房嘅話咧稍微會細少少，但係佢都可以正常做到3邊落床嘅米半嘅呢個床位。咁呢度睇出去嘅話咧，視野嘅話係一樣嘅，睇到我哋嘅呢個其他嘅地面啦，同埋我哋嘅吳業廣場嘅，可以睇到對面咧就係我哋吳業廣場嘅。所以我哋呢度過到去吳業廣場咧，都係去購物啦、去食嘢啦，同埋去行街啦、睇戲啦，呢啲嘅話咧都冇問題嘅。咁過到嚟呢度嘅話咧，亦都係我哋一櫃到定嘅一個衣櫃嘅。咁我哋業主嘅話咧，啱啱做完呢個櫃咧，就喺度散緊呢個氣噶。咁我哋同埋嘅話咧，佢呢邊打起身我都係一樣，同啱先嘅嗰個房間咧，佢都係採用咗雙色嘅呢個搭配啦。咁樣嘅話咧，都比較有特色啲嘅，唔會話咁單調啦。咁成屋嘅呢個燈光啊，同埋做咗一個邊調嘅一種設計啦。都係冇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喺呢個個位置嘅話就加咗比啱先嘅嗰個咧係加咗一個我哋嘅呢個撈空嘅地方。咁呢度撈空嘅話咧就可以掛啲簡單嘅衫啊，同埋佢呢度嘅話咧咁樣利用咗咁樣即係切邊嘅呢種效果咧，就睇呢個視野嘅話咧就會更加好啦。咁我哋再入到去咧就係我哋嘅入邊嘅呢個主人房啦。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
佢就係套廁嚟嘅。咁呢間套廁嘅話咧，佢隱私性都會比較好嘅，因為佢入嚟咧呢度係有道牆嘅。呢個嘅話咧，佢一樣啦，都係全一樣嘅配套嘅，都係智能馬桶啦。你過嚟嘅話咧，佢就會升氣啦，有暖嘅啦，即係呢個坐墊啊，佢係加熱可以加熱嘅嚇。咁同埋自動沖水啊，呢啲嘅話全部都有嘅。咁呢度嘅話咧，同啱先嘅嗰個設計咧，其實係差唔多位置嘅，都係做咗做我哋嘅呢個做白線咧，就係要做嗰啲正方形嘅嗰種咧，先可以做到乾花翻嚟噶嚇。咁呢度嘅洗手盤啦，同啱先嘅嗰個咧係一模一樣嘅，就唔同大家都去介紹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嘅呢個就擺咗一個大堂1.8米嘅，即係我哋香港人講嘅6尺嘅呢個大堂啦嗬。咁佢呢啲一樣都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3邊落頭嘅嚇，呢種過道嘅話咧都好闊嘅。咁啱先嘅話咧，之前講咗嘅，佢喺露台咧，呢度嘅話咧，佢就係我哋呢度出去咧就係我哋露台，但係佢呢度嘅話係出唔到去嘅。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玻璃嘅話咧，佢都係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出邊咧係望唔到我哋房間嘅呢個呢個情況嘅嚇。咁佢啲窗簾啊，全部都係做好咗，而且係做咗我哋嘅呢個窗簾盒嘅，咁樣個會比較好睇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打咗我哋1櫃固定嘅一個衣櫃嘅。咁4開門嘅喺我哋主人房做咗4開門嘅話咧，都係完全夠用嘅。所以咧，佢嘅呢2個拖筒咧係做得比較大嘅。平時嘅話咧，要放啲比較細件嘅物品咧就可以噶啦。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拖筒嘅呢個設計咧，其實佢係有緩衝嘅，我哋可以睇到嚇，佢係咁樣緩衝嘅效果嘅嚇，唔會話撞落去啊咁樣嘅呢種設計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邊嘅話都有我哋嘅床頭櫃啦，同埋我哋嘅呢個燈帶啊、背景牆啊呢啲我哋呢度後邊嘅話係升級咗我哋嘅呢個背景牆嘅。咁樣嘅話咧，佢係呢個主人房嘅話咧，都唔會話太過單調啊，同埋我哋成個燈光效果咧就會更加靚噶啦。係啦，咁成套屋嘅話咧，我覺得佢嘅戶型嚟講咧就比較實用啲嘅嚇。咁你話裝修風格嚟講嘅話咧，都係依家流行嘅呢個裝修風格啦。咁我哋依家呢套房嘅話咧，佢係93個方力，做到3房2個廁所嘅。咁我哋業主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捨得買啦。依家嘅價錢嘅話咧係73萬嘅。咁之前我哋業主就啱啱開價嘅時候咧，都係79萬嘅嗬。咁依家嘅話咧，司事都係提咗價錢嘅，73萬咧就有得交易嘅啦。咁而且嘅話咧，佢都可以接受大家嘅上會啦。首期嘅話咧係10萬蚊嘅嗬，月供嘅話咧係2698蚊就可以供翻噶啦。咁我覺得喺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可以買翻咁樣嘅3房做咗2個廁所，戶型咧又非常實用啦嗬。咁我覺得係 OK 嘅嗬，因為佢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吳怡廣場啦。咁就算唔可以吳怡廣場嘅話咧，我哋自己樓下嘅商業咧就好齊全噶啦。咁平時嘅食飯啊，簡單嘅呢啲食飯啊，同埋我哋生活超市啦，都有好幾間嘅，所以講咧都可以供到大家去購物啊，呢啲係冇問題嘅。咁交通嚟講嘅話咧，自己門口就有巴士啦，同埋去到西湖出行啊、愛心巴士啊，去到蓮塘口岸啊，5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過到去噶。咁呢啲嘅話咧，都係我哋呢個位置最便利嘅呢種交通方式啦，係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嘅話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記得啦，關注我哋買樓，下期再見，拜拜。